30年打造嘅全新地標西沙高柏，相信大家已經去過㗎啦。今日就等我同大家介紹住宅嘅部分。住宅部分首先介紹嘅就係佔地148萬尺，提供168項會所設施。會所主要分為3個主題，首先就係 Season Club， 其後面嘅咧就係 Hillside Club 同埋 Seaside Club。即將開賣嘅呢就係屬於1A 期，提供4座大樓，總共有781伙，戶型涵蓋1房至到3房單位。基座設有西沙高柏第2期商場同埋西沙灣交通交匯處，仲有大型一田超市、英基啟新書院幼稚園同埋中大醫務中心。而家已經提供多條行車線來往沙田、烏溪沙同埋大學站，將來亦都會新增巴士線來往東西九龍同埋機場。會所更加設有10大水上遊樂設施、兒童主題天地同埋寵物專屬樂園，仲有5間人工湖畔主題小屋。咁多休閒度假設備，真係玩足一日都玩唔晒啊！下一集我將會帶大家睇 Sierra Sea 1A 期嘅示範單位。如果想了解更多，記得留言或者私信，我會發最新嘅資料俾你㗎。拜拜。